又有朋友仔咧順利收咗間屋啦，咁今日咧我就會同佢拍攝一下裝修之前個樣係點樣，之後咧就會再俾大家睇下裝修後嘅樣，俾大家做一個前後對比，大家記得唔好錯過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英姐，喺我身邊嘅咧就係百名漢嘅裝修師傅啦，鄭師傅啦。咁啊見到佢，大家都知道啦。我哋今日咧又會睇下一個朋友仔咧，就收咗間屋，就會進行一個內部嘅裝修啦，就用阿鄭師傅咧去做呢個專業嘅裝修嘅。咁啊，我哋入屋睇下啦，好唔好啊？鄭師傅，歡迎。阿鄭師傅啊，嚟到呢個玄關位呢度會點樣整咧？嗱，呢個玄關位咧，咁就本身大家見到咧，呢個上面有個舊嘅櫃啦，咁下面都有個櫃嘅。咁呢兩個櫃咧，本身咧就係收埋咗個電箱啦，同埋下面呢個位置咧就收埋咗個都係電錶嘅。咁就將來咧，咁就呢度會做一個高身櫃。咁啊，高身櫃就做翻個即係其實主要都係叫做遮翻臭啦。咁第二就係亦都可以叫做有個少量嘅儲物空間咁樣嘅。咁就擺鞋又得，或者擺信啊、擺鎖匙啊，成咁樣啦。即係等於我哋香港平時一入門口有個獅子櫃，類似係咁樣咯。係啦，咁都幾方便咯。係啊，用到盡咯，物盡其用啦。係啦。跟住我哋不如上去樓上望下先。地氈佢應該都會地氈都會換嘅，咁就樓梯同埋上面個 landing 咧就仍然會 keep 翻地氈。咁至於睡房嗰度咧，將來咧我哋就會換翻地板，因為都清潔方面都係啦，都會比較方便嘅。好啊，我哋上去睇下。頭先阿鄭師傅提到咧，樓梯鋪地氈有咩好處啊？嗱，樓梯咧鋪地氈咧，咁就始終冇咁跣嘅，即係雖然咧有好多香港人咧都會有個諗法，就係話盡量想少啲地氈，因為嗰個清潔嗰方面啦。因為講真，去香港真係冇幾可會有地氈去屋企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如果樓梯鋪地板嘅話咧，咁真係會比較危險嘅，因為會比較跣嘅。雖然佢都可能會有啲防線條啊成，咁但係都有一個意外嘅嘢，真係冇人估到嘅。真係萬一意外出現嘅話，跌落去嗰下都幾嚴重嘅可以，因為亦都曾經試過就係有啲人跌到可能骨都斷咗啊，個屁股骨裂咗啊，成都有咯。特別屋企有老人家嘅話咧，咁我相信地氈會比較好，即係除非你話真係有敏感啊，冇辦法之下你先焗住用翻地板咯。係啦。咁啊，可能清潔方面就難少少，但係咧安全就至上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地氈就係樓梯啦。咁 landing 咧就因為襯埋一聲，襯埋一聲咧好睇啲啦。咁啊都係會 landing 呢個位置都係會做埋地氈嘅。係啦。咁我哋睇下呢一間屋咧就有3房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住客咧將會大概點樣整啦。OK。好啊，我哋入一入呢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其實佢都其實呢間屋都好骨子嘅，主人房都幾大嘅，同埋都好光猛嘅。大家見到而家呢個光度其實啲自然光滲咗入嚟嘅。咁佢呢3間房咧，佢呢度三房單位啦。咁呢3間房咧都係做一個簡單嘅裝修啦。咁就主要就係鋪過啲牆紙啊，同埋個地板會重新 renew 過咁樣嘅啫。係啦，3間房都係嘅。又有咁樣。係又有地。我哋咧今次咧就最主要都係影低嘅事前事後，睇下鄭師傅裝修完之後咧就會變成點樣嘅。我依家睇其實間房都好骨子啊，做個記錄下。咁啊嚟到呢個2樓嘅洗手間加浴室啦。咁啊呢個業主想點樣整啊？嗱，呢個浴室咧大家見到咧其實現況係 OK 嘅。咁牆身嘅瓷磚咧，咁同埋嗰啲潔具咧，咁業主咧就冇打算更換嘅。但係個地下咧就必須要去更換嘅啦，因為本身咧，大家可以見到而家個地下咧，咁就有啲裂紋，已經裂咗噶啦。咁其實佢本身因為佢以前做落咧，佢就個底層可能唔係做得咁充足啦。譬如啲地震膠嗰啲未必落得夠啦。咁變咗咧，佢每行嘅時候咧，嗰啲震動啊，加埋佢本身可能個底嗰啲阿希攝咧，就唔係落得咁均勻嘅時候咧，咁佢變咗有空鼓啊，同埋佢避唔到震咧，咁佢啲瓷磚就會容易裂啦。咁其實1樓嘅廁所，因為始終佢呢度英國樓係木結構多啦，咁1樓嘅廁所其實鋪磚嘅話咧，咁佢個功夫個工序其實要比較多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一做漏咗某個工序嘅時候咧，咁佢啲磚會容易，譬如鬆啊，又或者係就算啲磚唔鬆，可能啲掃口都容易甩咯，就係咁樣。咁啲掃口一甩嘅話，咁你一有水嘅話，咁就要沿住啲掃口就一路滲到周圍都係水㗎啦。明白晒。即係呢度最主要，其實呢個洗手間就主要係換個地板啦。係啊，換個地板之餘咧，
其實而家眼見到呢個淋浴位咧，本身佢都有個漏水嘅問題出現嘅。咁呢個淋浴位咧，我哋就會三邊嘅瓷磚啦，同埋嗰個企缸，我哋會換個新嘅。咁係啦，咁就解決咗嗰個漏水嗰個問題。咁就睇下換完之後咧個情況係會點樣啦。OK。地下嘅洗手間咧，即係其實我見依家都好骨子下嘅，咁有冇嘢需要整嘅咧？鄭師傅，地下呢個洗手間咧就有少量嘢要整啦，咁就最主要就係本身佢而家係一個叫做舊式嘅暗藏水箱嘅馬桶啦，咁但係佢維修方面咧，萬一要維修嘅話，其實要拆好多嘢先可以維修到嘅，咁我哋就會將佢做一個改善一下啦，咁就將佢會換翻一個比較容易維修嘅暗藏馬桶，咁就萬一要維修嘅時候都唔使拆咁多嘢，加埋你還之後，因為拆完啲嘢咧，咁你之後還完其實都係一嚿錢啦，同埋一個時間啦，咁同埋都比較污糟邋遢，咁就盡量可免則免，就用翻啲容易維修嘅暗藏馬桶啦。OK， 明白晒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睇下女士們咧特別關注嘅廚房啦，我哋入嚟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廚房咧，呢個面積都好大下，咁啊，即係女士們一定係比較喜歡大啲嘅廚房啦。不過咧，啲櫥櫃就略嫌係舊咗少少啦，同埋啲顏色咧都比較老土啲。咁啊，相信業主都會有啲改動啊，係嘛？係啦，咁而家大家眼見到呢個櫥櫃咧，就全部都會拆晒嘅，咁都會同櫥櫃公司訂過一啲新嘅櫥櫃去重新去安裝啦。咁個擺位大致都相同嘅，咁但係當然中間都會有啲嘢調整，會令到佢更加好用啦。可能有啲五金方面啊，以前冇嘅五金，而家新嘅咧就會用翻啲新款嘅啲五金啦，咁就令到啲儲物空間會更加 flexible 啲啦。同埋你頭先即係都同我講過啦，點解呢個廚房會咁大咧？其實我哋依家身處呢個面積其實係 extension 係一個 extension 嚟嘅。咁呢個 extension 就係當年做落㗎啦。咁所以而家大家眼見到呢個廚房係一個比較寬敞嘅空間啦。咁除咗煮食之外啦，仲有可以喺度開埋張飯台啊，或者high 下 tea 咁，其實都 OK 嘅，即係傾下偈咁樣咯。英國人就好興咧kitchen and dining 喺同一個 area 嘅，咁啊比較方便啲啦。咁即係做 extension 咧，即係以前咧我唔知道咧，原來咧都有人用 extension 去做個廚房嘅。其實 extension 就好多用途啦，即係大家有 follow 我都知啦。我之前嘅 extension 咧都係鄭師傅整嘅，不過咧我就愛嚟做一個叫做 living area， 即係我就想因為想個空間大啲，同朋友坐個客廳大啲啦。咁原來咧做 extension 咧都可以做廚房都可以嘅，可以嘅。其實 extension 只不過係一個叫建築物啦。咁其實裡面你可以做喺廚房又得，或者做一個之前做過就係一個浴室啦，浴室又可以啦。咁又或者做一間房一個廳，咁其實冇問題嘅。呢個係其實就翻你自己家庭需要嘅啫。係啦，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做 extension 咧，即係多啲空間可以用唔同嘅用途都得嘅。有興趣朋友咧可以問下鄭師傅攞下意見啦。咁啊，最後咧我哋就睇埋我哋嗰個客廳啦，好嗎 ？OK。好啦，嚟到客廳咯喎，鄭師傅。哇，佢個客廳好長好大喎。係啊，咁呢個長廳咧，其實當年嚟講咧，其實一個前廳加一個後廳嚟嘅。咁大家見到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以前係一幅牆嚟嘅。咁係啦，咁所以咧，而家呢個長廳其實大家眼見到呢度有一個火爐啊，跟住去到呢邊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仲有一個柱嘅。咁其實呢個柱咧，其實都係一個火爐嚟嘅。咁業主咧，新業主就決定咗，就將呢個火爐咧，就由地下1樓直到去到個loft 上面，同埋去到屋頂咧，就成柱拆晒佢嘅。咁拆完之後咧，咁擺家私就會好擺好多咯，就淨係保留一個火爐喺度。哦，明白。咁啊變咗，因為其實依家我見佢已經冇擺火爐啦，即係純粹係好似多咗條柱咁樣，由底下去到睡房到頂個 loft 都有。咁啊鄭師傅咧就建議咧業主咧就成組拆咗佢，咁就唔會影響結構㗎嗬。其實我哋都要做翻一啲 strengthen 嘅，咁同埋佢呢一個工程都屬於一個結構性工程。咁呢一個結構性工程咧，其實我哋都需要去翻 building control 去做翻個申報同埋一個驗收，咁啊攞翻一個 building control 嘅完工證書，就係咁樣去做嘅。即係大家都要注意翻啦，即係有啲位係可以拆嘅，不過同樣地咧都要合法咁啊，所以咧都要揾翻 building control 咧去驗證翻你做完之後嗰個唔會影響到個樓宇結構啦，即係唔會影響咗個樓價啦，亦都咁啊拆咗呢個
火爐舊火爐嗰個柱位之後咧，空間又大咗啦。咁啊，跟住業主就會保留呢一個火爐，然之後咧就係都係一樣係會做翻個翻新工程啦，係嘛？即係換咗地板啊，油翻油啊咁樣。跟住咧就係完工㗎啦，應該會。係啦，大致都係咁樣啦。其實今次呢個業主就都做嘅嘢唔算係好多啦，但係就即係我相信翻新完之後咧，成間屋成個感覺咧就會煥然一新㗎啦。咁啊，大概呢個工程預計咁樣整法要幾耐咧？嗱，一般呢啲叫基本翻新啦，呢啲咁嘅基本翻新嘅工程咧，一般就係around 2個至2個半月到時間就 OK 㗎啦。即係大概2個零月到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呢間屋咧整好晒之後會點樣啦。到時咧又會拍條片俾大家做一個前後嘅對比，睇下鄭師傅嘅手工做完之後咧會點樣啦。咁啊，今集嘅時間咧就係咁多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哋嘅片咧，就希望你都可以 like 啦、subscribe， 最好咧就撳埋鐘仔 ，share 埋俾你嘅朋友就最好啦。如果有問題想請教鄭師傅，又或者有啲即係裝修嘅意見啊各樣咧，都歡迎你喺 comment 嗰度俾我哋意見啦。又或者咧可以喺我哋嘅 Facebook 群組遠親不如近鄰咧同我接觸啦，亦都有一個 WhatsApp 嘅電話咧提供俾大家嘅。咁啊，今集時間係咁多，拜拜。